各位觀眾，大家好啊！歡迎收睇第2集嘅《英明天下》。和興師傅啊，我哋係咪同大家拜個早年呢？咁啊，你講先啦。好，咁啊，祝大家馬到功成，樣樣大吉大利啦！一馬當先。樣樣都順順利利啦。係啦，咁啊，師傅啊，我哋今日咧就會講呢個家居八方所應嘅呢個佈置咯喎。對啦，八方所應嘅意思咧，即係話8個門口啦，你開嘅咩門口都有唔同嘅得或者失嘅。我哋首先由東門講先啦。東門咧就係今年個財神爺喺度。如果你閣下開東門嘅話，恭喜你啦！今年你個財運咧係唔錯嘅，全間屋嘅人或者公司開東門咧都係旺嘅。咁呢個咧就冇乜特別要做嘅嘢。咁啊想催財咧，如果話明八方所應啊嘛，咁即係東邊咧，如果你想旺嘅話咧，你記住我講，一切生救在乎動。咩叫生救咧？生救即係喐動咁嘅意思。咁你就要喺東邊咧放啲喐動嘅嘢喺度就得啦。唔理你放乜嘢，例如風扇啊，係抽氣扇啊、抽濕機啊，或者係魚缸啊都可以㗎。師傅啊，我咧記得咧，你講過咧，如果係風扇嘅話咧，要紮一啲紅紙仔，等佢吹下吹下。係2條紅色嘅絲帶，紅色嘅絲帶。係要2條嚇，要2條，咁咧就會對你喺開東門嘅人咧，就會財運係特別旺好多啦。咁你不妨考慮我俾你嘅意見啦。咁呢個就東邊嘅。嗱，東南咧就係一個我哋講嘅九紫火飛到嘅呢個位。九紫火咧係代表咗喜神啦、貴神啦，即係有喜事嘅嘢係入門嘅，代表你嘅今年咧會有嫁娶啦、有 BB 啦、添丁發財，或者係我哋講中到獎啦。嗱，都喺東同東南之間嘅嘢。咁所以喺呢方面咧會特別會有利嘅。如果你開到東南門咧，終於嫁得出去啦。如果未嫁嗰啲有機會嫁得出去噶啦，咁就積極啲啦。咁唔好將自己藏喺個深閨入邊啦。3步不出閨門嘅話咧，就冇人知道你係乜水噶咯喎。就要識多啲朋友啦。對，咁你所以咧，大家要喺呢方面咧就要努力啲啦。咁啊去參加多啲應酬啊、聚會啊，唔係講得粗俗少少，起碼都要 show 自己出嚟俾人知道係你先得㗎。唔係冇人知道你係邊個啊嘛。我哋廣府啊話齋，你乜誰嚟㗎？咁啊唔知㗎嘛。咁呢個情況咧，點樣去催旺佢咧？咁原來咧喺度咧就要加燈啦。加燈，即係喺門口加盞燈喺度啦。哦。嗰個燈唔理你咩顏色，就唔好整到拜神台嗰張燈喺度咁恐怖，整間紅燈喺度。有燈有光嘅門口咧就得啦。甚至乎咧喺呢個位嗰度咧都可以有少少嘅吹動嘅，就係抽濕機。抽濕，擺個抽濕機，即係咪寓意係取啲嘢？係啦，取佢入嚟咯，拉佢入嚟咯。咁所以兩邊東同東南咧，你都擺咗喐動嘅嘢，但係東邊咧再趁尾講下，就係嗰個抽濕機啦、風扇啦，或者係財神爺入下都得啦嚇。咁但係財神爺好多人咧就放錯咗係乜嘢咧？放咗係隻貓，招財貓。哦，我啱啱想問㗎啦。嗱，招財貓就千祈唔好亂放啊！如果你屋企入邊屬老鼠、屬蛇、屬猴子嘅話咧，就唔落得嘅招財貓嘅，有刑克㗎，唔入兼走鬼咗添個財神。所以咧，人放你又放咧，就唔代表你會成功，但係你唔好放錯，你放啱咗就會成功啊！咁所以咧，最好咧，我提議啊，百無禁忌，擺個抽濕機喺度搞掂，咁咧就冇話任何人得與唔得啦。我將個心得交俾大家，希望你哋個個喺新嘅一年咧都揾到食嘅。嗱，而家嚟啦，最後一個方位咧就係南邊。南邊呢個位咧，今年係黑到冇人有嘅，就叫做雙煞入宮啊！即係雙煞入你個門口度。太歲、大凶星五黃，呢個五黃咧好鬼多別名嘅，又有咩廉貞煞啊，又諸如此類，係總之就係衰到貼地啦。咁如果開個南門咧，你就真係黑個墨斗啦。咁你化解嘅第一件事，你唔好有喐動嘅嘢，所有喐動嘅喺南門、南窗全部拎走，唔能夠再放啦。一放親咧，你就有官非禍害或者屋企入邊嘅人嘅健康出咗問題嘅。首先你要自保自己咧，就係唔好擺喐動嘅喺度先。咁呢個解決咗問題。咁啊，但係你仲要化解噶嘛？有時嗰啲氣入嚟嘅，唔到你擋噶嘛。咁點算咧？咁你哋記住啦，就用我以下個方法。呢個係最細嘅啷啷。可唔可以睇一睇？可以。呢啲係大啲嘅，好鬼重㗎嚇。真銅嚟㗎，聽啲聲啊！刺耳嘅。嗱，呢啲啷啷咧。點樣掛法咧？如果你係門口開向咧，你唔好掛太多嚇。
南門咧，你係可以前後一個。如果你嗰個門口係向街喺個街出邊掛咗啫，你唔好搞啊！如果唔係俾人拆咗佢，當你好有米㗎，因為係金色㗎嘛，以為黃金，而家啲黃金就快5000蚊一兩㗎啦嚇。咁啊加到升到好高嘅，到時我大市預測嗰時就會話俾你聽升到幾多大概嚇。嗱，呢啲咁大個嘅咧就唔好掛喺門口度啦，因為太重啦。如果你嗰個車房門就要掛隻大嘅。講入邊，係掛入邊，正中個位係掛一個夠啦。咁有啲人咧話，不如4個啦，4、9啊作有，咁啊變咗咧可以掛4個。咁啊因為咧越大就越重，越重就越貴。咁你哋咧買適當嘅得啦。嗱，呢啲細個就可以，呢隻就中間嘅。咁你到時去買嘅時間咧，揀中間呢隻就足夠啦。門咧房門咧，比如你個門口房門係開南門嘅，你就呢隻細就得啦。如果咪撞到啲木板花鬼晒。咁所以最好就係呢隻。你而家係車房咧就大隻㗎啦，放低啲俾你睇啦。係咪就係想聽到佢啲聲開門嗰時對聽到啲聲？嗱，咁我同你大家講聲啦，點解呢個靈可以化解呢啲咁嘅兇神惡煞咧？咁自古以嚟咧，你有冇留意嗰啲塔啊？7層塔啊，5層塔啊，9層塔啊，個尖尖標咗出嚟，有個啷啷掛喺度嘅。呢個啷啷唔係裝飾㗎喎，原來當你有天災地震嚟嘅時間咧。嗰個啷啷就響啦，嗰種聲頻咧就會打落個地下度咧，就會將佢壓住，所以嗰啲塔咧好少冧嘅。咁所以我哋見到啲古塔咧咁耐都未冧過，就係佢有個原因。等於一個好平靜嘅湖，靜英英嘅湖水好靜嘅，但係你抌粒石仔落去嘅時間，你咪見到嗰個波紋慢慢擴散出去啊。係道理一樣。呢個啷啷咧就因為震動嘅情況下咧，就將嗰個兇神惡煞嗰啲波浪嘅攻過嚟嘅咧係干擾咗佢啦。嗱，所以肉眼係睇唔到嘅，但係佢入邊產生嗰個聲頻咧，當嗰種聲頻咧就發生好大嘅問題啦。因為點解咧？啲啷啷一地震嘅時間佢就響啦。嗱，一句講晒，用銅，但係要記住我講，盡量唔好用風鈴。風鈴一條條棍仔嗰啲風鈴。嗰啲就唔好用啦，用呢個鈴咧就綁喺邊度咧？就唔好揼釘，又唔好轉窿，綁喺個門抽就得啦。即係嗰個門把手嗰度係啦，係啦，而且仲要擺喺入邊添。入邊唔好擺喺出邊。咁如果有個鐵閘喺出邊咧，個鐵閘嘅後邊都係。總之擺喺入邊。有啲人我講漏啲都唔得㗎喎，我話唔好擺喺門度，我擺喺鐵閘得唔得？咁啊佢擺咗喺出邊。咁咧呢個就惹來咗好多不必要嘅損失同埋禍害啦。嗱，咁呢個咧。就同大家分享咗呢3個方位，咁我哋轉頭翻嚟再講埋其他方位好嘛？好，唔該晒黃英師傅，我哋下一節見啦。歡迎翻到第2節嘅英明天下。嗱，師傅，我哋啱啱就講咗3個方位啦，咁跟住落嚟咧就到呢個西南。嗱，西南咧今年咧就係一個破軍星，又叫做賊星所導嘅。咁呢個賊星咧，我哋要點樣去化解佢咧？如果你真係咁唔好彩，開咗西南門啦，咁呢度嘅情況下咧係非常之簡化嘅啫。你喺個門口嘅左邊、右邊是但一邊，就揾一隻大碗，咁鬼大隻碗，係就係去嗰啲日本仔嗰間嘢度有得賣嘅，即係飲湯嗰啲。咁鬼大隻嘅白色嘅，咁咧就揾隻大碗喺度咧，就擺8成滿嘅水。咁呢個8成滿嘅水咧，你就要放一紮海鹽喎。嗰啲海鹽咁大粒㗎，咁擺去水度咪有得個用，有得個用，就擺喺度得啦，乜都唔好落啦，就咁擺喺度。咁但係要記住啊，一生鏽見到綠色或者發毛污糟，換咗佢成碗倒咗佢，又重新換過嚟。所以啲海鹽買大包翻嚟咧，1年夠你用㗎啦。你唔好貪得意大包咁抌落去啊，咁啊唔得㗎。係攞隻手攞一紮就放落嚟得啦。咁呢度咧就係對嗰個賊星咧個化解能力咧係好大嘅。咁咧呢樣嘢咧就係利用我哋嘅風水上嘅學問，叫做貪生黃克法。嗱，咁咧呢個係真人真事，係發自我自己嘅。喺未移民嚟之前，喺香港發生係我嘅事情。我收工翻到嚟咧，就成紮警察喺個門口度。我問佢咩事啊？入屋俾人抄到亂晒龍咯。咁啊翻到屋企以為唔關我事啦，係咪？咦，冇嘢喎，鐵閘又幾好啊，冇啊，咁啊開咗門。咦？點解少緊一支棍仔嘅？因為啲鐵閘原來個鋁通咧插落嗰啲枝嗰度咧好睇嘅。點解少緊一支㗎？咁啊，我哋都唔理啦，大意又放低晒啲嘢啊，咁啊，然後咧咁啊抌包垃圾。咦？原來掹咗一支出嚟，懟隻手又撩個恤啊！嗰部鐵閘有個恤嘅，我甩死咗，我入開唔到。咁啊，可能有人經過啦。咁我咧
就放咗頭先講嗰碗鹽水啦，鹽水啦。咁呢個方法咧，我就已經係救咗自己啦。咁你哋得唔得咧？我希望咧就係將個好處話俾你哋聽。喂，師傅，咁喺門後面擺一個鹽水啊，會唔會陣間真係開門啊？梗係唔好撞到自己，撞到佢嗰種啦，角落頭兩邊啊嘛。哦。通常入嚟咧，最好就擺喺入邊嘅右手邊，防少人。哦。因為左手入嚟係貴人啊嘛，右手就少人啊嘛。咁我就即係擺門邊嗰度，咁就出入都方便啲。即係好年輕都講咗啦，即係未成熟咧，就係左右我係各放一日嘅。嚇！咪每日都要換？我出門口拎過嗰邊咯，出門口拎過呢邊咯。你好堅持啊你！我係咁樣做咯。我哋比較懶。因為我唔知邊日得邊日唔得嘛，師傅教我嘅時間我都未實習過噶嘛，有啲嘢咁我自己實習咁可能嗰日啱啱咁巧，我擺咗喺嗰個小人位度，咁我就以後記得啦。原來要擺喺右手邊嘅。嗰日係喐我唔到。即係右手邊門後。左邊右邊，即係出門口嘅左邊右邊得啦。咁呢個就非常之簡化，又唔係用你好多錢，所以你聽住呢個節目咧，睇住呢個節目咧，對你收穫良多。係啦，咁啊大家一定要追住我哋英明天下1連8集啦。係啦。咁師傅啊，我知西面咧今年係一個靚位嚟㗎喎。咁啊，2025年咧，你又講啱咗嘅，係個靚文昌位擺喺大紅大綠就係啱咗嘅，就喺度啦。因為咧嗰個位其實4、6木星係文昌星嚟㗎，文昌星到咗咧，如果見到紅色嘢咧，叫做我哋講嘅就係綠色同紅色撞埋一齊咧，叫木火通明，必出聰明奇事。哦，聰明奇事即係話特別聰明伶俐，令到成間屋人都醒晒咁解。今年嘅2026年咧，如果你閣下開住呢個西門嘅話咧，就真係唔係好 lucky 啦。係代表咗有如果你係做生意嘅話，小心啲啦，門口會有人有賊入嚟啦，打劫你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係可能政府同你傾下偈啦。政府有偈傾嘅就係通常離唔開就稅嘅嘢啦。或者你揸車啊，碰到人哋啊，人哋撞到你啊，你要告人哋都係官非嚟嘅。咁唔想有啲咁嘅官非出現咧，如果你閣下開西門個方法咧，我又教你最平又最簡單嘅方法。如果你係喺美國咧，就最好就少用啦。就乜嘢咧？2張揮春就話俾人聽，你係 Chinese 過年咧就有現金就打劫你嘅，即係早啲話俾人聽，化解都化唔嚟嘅。咁樣如果你話掛2寸假嘅炮仗喺度咧，或者擺2盆紅色嘅花喺度咧，咁冇人知道你係乜嘢。我即係門口嗰度。門口兩旁放2件紅色嘅花朵。咁呢個係對外㗎啦。喺出邊又得，入邊又得啦。咁如果你話我條暗柱入邊，即係入咗門之後，即係擺2樣紅色嘅喺左右咧，咁都得。就係揮春啦。門外咧就要擺花，門內咧就可以擺揮春。對啦。咁咧你有2件紅色咧，就將佢個天數地數咧，就係化解咗佢，或者合咗佢。咁就變咗咧，即係假設我係惡人，你係我嘅親人，我點惡都唔會點對付你啦。千祈唔好放有水嘅物件喺門口啊！如果有水嘅物件咧，就生旺咗個官非星。呢個官非星咧係撩事鬥非，同埋咧係衝入嚟咧就對你個荷包不利嘅星嚟嘅。即係加濕機、抽濕機呢2個都唔好有喐動嘢喺度啦。哦，唔喐又唔可以有水。乜都唔好喐啦，要靜又唔好有水喺度。如果你閣下擺咗個魚缸喺門口嘅係西邊嘅，你好拎走佢啦。如果唔係個官非，我話俾你聽，90%入梗嚟嘅。好啦，咁師傅，咁我哋呢個西北位咧？西北位咧就好啲嘅，但係嗰個病星咧就到咗啦。哇！感覺由南到西北都係啊，西南都係賊星到，成邊都唔靚嘅。係啊，感覺到。所以另外嗰邊咧，東南啊、東北嗰邊咧，北咧就靚啦，一半一半。如果你開西北門咧，嗱，各位千萬唔好掉以輕心啊！原來會令到屋入邊嘅人會有機會出現咗以下嘅病況：中風、發脾氣、做錯事、好嘈、好掹整，同埋仲有一樣嘢喺入邊住嘅男性咧，尤其係男性嚇，因為西北係代表咗乾卦，乾卦係代表男性，仲會容易咧出現咗好多嚴重性嘅問題，比如車禍啦、手術啦，血光之災咯。唔一定血光之災，或者係黐咗線添。黐咗線係咩事？原來你買 A 股，佢就走個 B 股出嚟，買個 B 股佢就走個 A 股出嚟，咁係咪黐咗線啊？
即係你講係買股票我即係投資講判斷錯誤。哦，判斷 OK。就要狂追，越追就越衰，咁咪變咗就沉咗落去啦。西北個化解方法咧，記住紅、紫、橙三個色唔能夠有，即係唔好擺啲大紅大紫嘅嘢喺度啦。又唔好有喐動嘅嘢喺度。咁啊又係以下嘅方法。哇，有係掛上呢啲啷啷啊！呢啲咁嘅啷啷係銅嘅，屋入邊就可以掛呢個。要用真銅嘅，唔能夠用電鍍嘅，電鍍係冇力嘅，塑膠嘅更加係唔得㗎，冇風水嘅嘢講嘅一定係要金銀銅鐵石先可以有佢嘅作用喺度嘅。呢個啷啷當你開門閂門嗰度叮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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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到嗰啲衰嘢都怕鬼咗，你走鬼咗出去。咁呢個西北咧，記住啦6個㗎一係就1個，一係就6，一個就大個啲。好，唔該晒師傅，咁我哋休息一下，我哋陣間咧仲有3個方位，休息一陣，陣間見。轉頭見。歡迎翻到第3節嘅英明天下。哇，師傅，我而家好似去咗個動物公園咁，呢個好多寵物喺我懷中。我哋擺定呢啲嘅道具又好，或者啲飾物都好，係有我哋個原意嘅。我哋講到呢個係北嘅方向。原來北嘅呢個方向咧，就係同我哋講嘅升職。係升職加薪，容易揾到工作，都有好大嘅關係。咁但係點樣去增強你本身可以去升職加人工咧？咁我哋咧就希望你放一隻鹿，鹿係有咩關係咧？代表咗我哋講嘅俸祿，俸祿就係以前做官咧係食嗰個俸祿就皇帝俾嘅錢。咁你而家努力去得咧，都係自己嘅食祿啦。咁鹿咧係咩鹿咧？咁我而家有呢個實物咧，俾大家參考一下。嗱，俾佢就係我手上嘅呢個梅花鹿係咪？係梅花鹿就得，但係千祈唔好搞錯咗一樣物件。呢個叫做長頸鹿，長頸鹿叫做揸頸就命。哦，你盞谷住道氣就未升職啊！嗱，你搞錯咗唔關我事嚇。如果你話喂，我唔擺長頸鹿，我放呢隻咧？呢隻係乜嘢啊？呢個羚羊。呢個羚羊嚟㗎，唔係鹿嚟㗎。你哋要搞清楚啊！呢個羚羊嚟㗎嚇。咁所以咧要買咧就買佢手上嗰種，咁就得啦。咁個尺寸咧，通常一般咧，我哋要求咧最好係6寸以上嘅，就越大越正嘅，越大就越好嘅。咁你話喂，我喺個房啫喎，我得一間房，我係學生啫喎，又或者我係做緊 part time 嘅啫喎，咁我哋擺間房入邊咧都可以買細隻少少都得嘅，但係個效果就慢好多啦。咁你要買多幾隻喺度放就得啦。即係細嘅就要買多幾隻。買多幾隻，代表呢個俸祿好多方面嘅條件，即係話可能啲學生會做幾份工㗎嘛，做幾份工咧都希望有增長啊嘛，係咪？我哋通常一般俾咧就係6隻嘅，擺喺嗰個房入邊嘅北邊，係北邊或者係東邊都得，但係2個位嘅啫，東同北。北咧個效果就大好多，個頭向住自己嚇，即係台係咁樣嘅，你咁樣係啦，梗係唔係咁近啦，係咪？你可以遠啲，比如你瞓覺個位你喺東邊嘅，咁你咪擺隻鹿喺個北邊向住你咪得咯。即係對住我瞓覺嘅位。所以每年咧聖誕節咧，個老人家咧好忙嘅，就唔係騎馬㗎，係騎住隻鹿㗎嚇。冇錯，佢都係派禮物俾你，就係俸祿啦。係啦。所以咁巧嘅嗱，先同大家講聲先嚇，呢個喺風水上咧係幫助你早啲達到願望。俸祿嘅嘢咧係你自己爭取嘅，所以大家咧就千祈唔好嗰2個字懶惰，你嘅意志到，力又一定要到，腳踏實地要勤力。千祈唔好做犯法嘢嚇。好，師傅咁，我哋而家講到呢個東北位咯喎。對。嗱，東北咧，咁啊舊年2025咧就係黑位嚟㗎啦。咁啊黑完之後咧就太平啦。今年2026年咧4、6木文曲啊到咗座嘅。咁呢個位啊就有利讀書啦，有利思考啦，有利去作文章啦，有利去設計啦。有利於定下你嘅新嘅目標，幻想你點樣做法。嗱，我哋而家咧就首先咧要點樣顯示增強嗰個讀書運、思考能力，同埋增強你個分數咧。明明你係 B 嘅，可能個先生俾咗 A 你，A 嘅咧就俾個 A 加你。A 加 A。咁啊，所以呢個係差好遠嘅。咁我哋咧就有個文房4寶。啊！中國文房4寶就有4支毛筆。咁呢啲係硯啦、墨硯啦、墨啦、紅圖章啦、筆架啦，即係晾住支毛筆嗰支啊。咁呢啲係嗰個墨啊，仲有一個印章添。呢個係代表你個權力嚟嘅，代表你個 power。咁呢個文房4寶咧，就擺正喺東北咧，就有好大嘅好處喎。師傅，使唔使打開嚟啊？定係擺喺個盒度？要打開啦。仲有一個仲巴閉啲添嘅，
嗱，四支毛筆喺度，咁你就好似我咁樣面向坐，對住四支毛筆，但係四支毛筆咁樣咧係冇料到嘅喎，爭嗰啲堆就爭嗰啲堆嘅咯喎，原來除晒啲膠套出嚟，點晒墨佢，染晒墨佢，等佢風乾咗，你嗰個膠套唔要噶啦，咁先有滴墨水啊嘛，咪變咗墨水都冇滴啊！唉，咁黃英師傅係咪咁樣要擺1年啊？梗係擺1年啦，黃足1年喎。多年啊！你讀書讀1個月啫。咁我哋咧就攞嚟做開光用嘅啫，就點朱砂嘅。咁我哋開光咧喺呢個位開都特別醒神過人嘅喎，菩薩都坐落嚟都醒我哋舒服好多喎。掹咗個套啊，記住啊，呢個套唔再套得翻上去㗎啦。哦，掂咗墨水之後乾咗，就擺喺你嘅前邊，即係我而家咁樣坐喺度嘅前邊，求職求乜嘢都好啦，喺度寫嘢，或者你有啲怨氣喺舊年唔好嘅，要申訴嘅，都可以喺度申訴啦。今年。哦，前面咧就呢個筆架，跟住咧右手邊咧就文房4寶。啊，你可以2個放晒嘅。哦，真係揀一個。即係錢冇人嫌多嘅，所以2份都擺晒喺度都得㗎。好，唔該晒黃英師傅啦，分享咗我哋呢個八方所應，但其實咧係仲有一個中間啦，係啦，因為中宮咧一般對我哋嚟講就係客廳啊，又即係飯廳啊咁樣嘅。原來中宮咧就係今年咧係一個流動星，係一個水星嚟㗎。呢個流動星咧，如果你去吹動佢嘅話咧，你好日都出唔到門啊，又或者想去旅行啊，冇辦法去旅行啊。又或者想移民移都移唔到嘅話咧，咁你咧就買一隻馬，啊，今日又係馬年，就放喺屋嘅中心點，哇！將個馬頭你想移去邊個國家咧，就射向嗰個位就得啦。咁如果佢已經喺呢個國家啦，咁仲想移民邊度？去旅行咯。擺隻馬就係擺喺個屋嘅中心點，係踢腳啲㗎啦。中心點行嚟行去，如果嗰個走廊嘅話咧，就好阻埞㗎，就擺埋一邊得啦。俾人走廊咁鬼闊嘅，你咪擺埋邊，冇擺喺中間㗎。即係中宮嘅揾一個好少少嘅位，就唔好俾人踢到嘅嘢。嗰隻馬咧個尺寸咧係咪越大越好咧？唔係，唔一定嘅，但係唔好細過6寸就得啦。哦，又唔好太誇張，如果咪成個條冷巷俾隻馬壓晒，你都行唔到嘅。就係以為你咁後生黐咗線添，仲要加啲嘢先啱嘅。咁但係而家今年就唔使加嘢啦。雖然係隻馬有犯我哋講嘅55字形嘅情況。咁啊，但係呢個情況下咧都唔緊要，因為佢係100水飛刀，水火衝射撞擊就會走快啲啦。咦，黃英師傅啊，我仲記得你提過咧，如果係擺馬嘅話咧，好似有1隻腳提起啦，4隻腳踏地啦，即係好學生嚟嘅喎，呢個好拍檔添仲係。嗱，原來咧買馬咧，你想移民嘅馬咧，就千祈唔好咁樣2隻提起嘅。哦，2隻腳咁樣提起咧係移唔到民嘅。係唔得嘅，係點解咧？原來啲馬受驚咧嚇親咧，先會咁樣騰晒雞，嗰隻腳係咁樣肥力肥力嘅，你明我講嘛？係。有啲人買乜嘢咧？4隻腳搭住喺度都唔喐嘅，最緊要買隻馬起咗蹄嘅。哦，1隻腳就得啦，就代表起步走啦。明白。即係走得甩啦。黃英師話仲有一個一定要提大家，一定要買啲真材實料。木公仔唔得，塑膠唔得，布都唔得，係一定係銅。記住。陶瓷都唔得啊！哦，陶瓷都唔得，你移唔到民㗎，陶瓷都只有係銅，一就黃金，一就白銀。但係我最實際都係推薦係銅啦。咁呢隻銅馬咧就平時有加嘢嘅，但係今年唔使啦。但係要抹乾淨隻馬，即係買翻嚟咧揾塊乾布啦抹佢啦，抹好晒先放落去。明白。放嗰時要急嘢啊！你想去邊個國家，將個頭移向邊個國家？嗱，唔好搞錯方向啊！去咗其他地方唔關我事啊！你放錯咗個碼頭咋嚇 ？OK。好，唔該晒黃英師傅啊！今日俾咗呢個八方所應，其實係9個方位嘅呢個。9個方位。係啦，嗱咁聽日咧就係大年初1咯喎，咁我哋咧就係我哋嘅重頭戲就係呢個12生肖啊！我哋會講埋即係呢個生肖嘅每一個月具體嘅運程。詳細話俾大家聽。我哋聽日咧重頭戲就嚟啦，記得鎖定我哋天下衛視繼續睇啦。好啦，我哋聽日見啦，拜拜。咁我哋咧今日咧終於嚟到我哋嘅重頭戲啦，就係呢個12生肖嘅呢個總體運程啦，然後佢哋嘅愛情啦、事業啦、健康啦，仲有呢個財運嘅，加上12個月嘅分析，12個月嘅具體運程。咁啊，今年就係馬年啦，咁我哋所以馬年嘅朋友咧就優先可以知道佢哋今年嘅運程係。呢個農曆8月叫做桃花月，係劫嚟添啊，仲係桃花劫。